歡迎收聽酒酒女女 Cheers。今日咧，我哋講嘅 topic 咧就係關於 Gen Z 嘅。不過喺講呢個 topic 之前咧，我哋先自我介紹先。我係有 ADHD 80% 嘅 E 人茉莉。我係人稱鬼妹仔嘅 SM，我係人生好 drama 嘅90% 人 Crazy。咁今日咧，我哋嘅 topic 咧，梗係講關於 Gen Z 嘅乜嘢咧？就係佢哋嘅工作態度咧，好多人都覺得係有啲唔同嘅喎，即係同之前幾代人咧係好大分別嘅。咁而我哋今集咧係邀請到特別嘅嘉賓，當然咧就係 Gen Z 嘅嘉賓啦。咁就係 Steph 啦，俾掌聲。Steph 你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叫 Steph 啦，咁而家21歲，咁我成日俾人嗌最多嘅花名咧就叫番薯妹，自然咧番薯妹、番薯妹或者番薯妹。 OK。點講番薯番薯咦？喂，同我啲即係我啲 friend 係啊，即係你嘅係啊，原來今日先俾人嗌完番薯妹啫嘛。即係我不嬲都係講中文講到 K 卡咁樣。哦，原來係咁嘅意思嘅。係啊好嘅番薯嘛，哦。番薯。哦，明白明白。好，咁咧今日咧 Steph 係帶咗一支酒過嚟同我哋一齊 share 嘅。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支酒有咩特點唔係同埋？ declare 翻先，呢係支唔係好特別嘅酒，但係有個特別嘅 story 啊，對佢嚟講。係係啦係啦，有係啊咩特別嘅 story 你係諗住帶佢嚟呢邊同我哋咁 share？呢啲酒咧就叫 Oyster Bay 啦，佢係 New Zealand 嘅。咁其實呢啲酒係好普通、好平嘅一支酒啦。但係正正就係因為佢嗰個背後嘅一個回憶啊、故事啊，就其實係我今年畢業之前離開英國，就有一次就同 friend 飲酒飲通宵，我哋就入咗去一間類似便利店咁樣嘅物體啦，咁就相中咗呢支酒，咁然後就因為呢一支酒，我哋就飲咗幾支，就連續飲通頂，仲要係坐喺一個凍冰冰嘅公園，咁就好有回憶啦就飲住酒咁樣傾咗一個夜晚啦，同埋翻到嚟香港咧，第一個同我飲呢支酒嘅人咧就係我爸爸啦，咁就兩母女就食咗餐飯就唔係兩父女，sorry 兩父女就食咗餐飯就倒咗成支酒啦，就係咁啦。真係好 warm 啊！多謝呢個多謝同我哋分享 ，thank you，thank you。好，咁咧今日咧我哋主要其實都係圍繞 Gen Z 啦。咁我首先其實都要講下咧，from AI 究竟 Gen Z 係由幾年至幾年嘅？咁其實係由1997年出世至2012年出世㗎啦。咁依家21歲嘅 Steph 咧，應該都係處於 Gen Z 嘅狀態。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喺你嘅成長嘅過程啦，或者你家庭嘅背景，其實係會唔會對你對工作嘅態度係有啲影響嘅咧？咁其實我屋企都比較傳統啦，阿爸阿媽都係好穩定，都係打工仔嚟。唔係喎，開頭係打工仔啦，爸爸就自己創業嘅。咁不過佢哋兩個對我嘅期望都係好貼合呢個社會嘅走向，就係讀好書，之後讀完書就出嚟做嘢，即係一個必經階段咁樣。咁其實佢哋對我嘅期望咧，都係養得起自己就 OK 啦，都係想我開開心心咁樣咯。其實我覺得係好多而家嘅家庭都好似係呢個咁嘅狀態，即係因為佢哋可能又有一啲佢穩定嘅收入啦，跟住佢自己養到自己，跟住其實佢都唔會期望話個小朋友係真係要飛黃騰達咯。係啦，即係要發達，即係唔係我哋嗰啲阿爸媽要我哋做律師啊、做醫生啊、做護士啊，你做政府工啊，即係你即係咁高嘅期望。我爸媽都有咁講喎，有你爸媽講啫，佢哋係想我做咩嘛？有專業資格嘅人咯。即係佢都想你做專業人士，OK。但我哋係再 harsh 啲嘅，我哋係再 harsh 啲嘅，因為我媽係直情想我飛黃騰達咯，望女成鳳哇！嗰種。即係嫁個有錢人係咪得嗰啲 friend？ Red Bull 係啊，到底要戒泡沫？佢覺得竹門對竹門。
木門對木門。咩啊？竹門對竹門就唔係我呢個家境咯。哦，OK，收啦收啦。即係佢覺得係要我個女係應該 worth 佢嫁俾一啲即係可能有錢啲啊，跟住最後養翻佢咁樣嘅。好傳統中國人啊，即係唔係香港係人咯亞洲人。係啊係啊，中國人啊咁你屋企人有冇話，即係 Steph 你有冇話啊？其實你屋企人都 expect 你話要養翻佢啊，要俾佢一個幾好嘅居所咁樣嘅情況啊？其實反而都冇咯，應該係話，因為我阿爸媽都係已經 well planned for 佢哋嘅退休生活。咁我之後我揾到嘅錢啊，都係我自己夠使啊，有得俾佢哋咯，即係可能請佢哋去旅行啊、家用啊，得閒塞幾千蚊俾佢哋啊。interesting，有你 mention 家用係你都會有個 concept 你要俾。係啊，有啊，即係等於我爸媽俾零用錢我啫嘛。佢哋俾零用錢我，咁去到我出嚟啦做嘢，我俾翻家用佢哋。可唔可以透露一下俾幾多零用錢嘅？零用錢，零用錢，你想知幾時嘅先？英國嘅時候咧，英國嘅時候，其實英國嘅時候冇一樣真係零用錢嘅嘢咯，佢哋就係叫生活費。大概幾多度？大概一個月5000到6000蚊，鬆啲啲。英鎊定係咩啊？啊港紙，我都想去英國。你係獨女定係？唔係有個細路，你有細路哦。咁翻嚟香港咧，我可以講下我嗰陣時零用錢係幾多，分享下先。我想講我冇零用錢個大學之後。我而家仲 OK，我都冇嘅，大學之後我都冇零用錢嘅。係啊，我冇噶，我係16歲已經出嚟做 part time 噶啦。即係你佢 O 咗嘴，我想講，個樣係 O 晒你咗。有零用錢到幾多歲，然後幾多錢，可唔可以透露下俾聽眾知？而家仲有零用錢咯。幾多錢到啊？3500一個月。哇！你嗰陣時讀中學，我覺得5蚊雞一日咋？吓？係5蚊一日咋？你點生存？我都唔知啊！真你唔係，因為我想講咧，我嗰陣時咧係一個禮拜咧咪翻學要lunch 要去出去食飯嘅。我大我係得20蚊嘅。 20蚊食到啲咩啊？其實我差唔多麥當勞一個包。其實我係冇啊，因為我係大飯食唔到，因為當時嘅嘅麥當勞咧嗰個唔知咩餐都要22蚊㗎。 21、22啦。係啊，21、22。啊跟住我會點咧？我會食3蚊炒麵咯。即係嗰啲學校附近會有嗰啲早餐鋪或者 lunch time 嗰啲燒賣檔嗰啲。類似係嗰啲。跟住少3蚊炒麵咧，就係加甜醬、麻醬同豉油。跟住人哋好慘喎，我諗我哋兩個，喂，無理我覺得我哋兩個好慘啊！我覺得嗰陣時咧，我覺得15蚊嘅牛肉飯係超貴，15蚊嘅牛肉飯咧，嗰啲得嘢加嗰啲係勁貴，我覺得超貴啊！可能係超貴，但係我嗰陣時冬菇亭覺得好撚貴。我真係同師兄去，我心諗40幾蚊個飯，我心諗我點俾得起？我2日嘅錢再多得，仲要多1日喎。我哋嗰陣時咧，啲好貴物價咧，咩手撕雞麵都係廿零蚊嘅啫，我都覺得貴，所以我係大飯嘅，我成個中學都係大飯，所以呢個就好好嘅幸福家庭嘅係啊你嘅父母真係對你好好，係啊，好有愛嘅，好有愛呢個我媽有講過嘅係，我媽係講過一句説話啦，就係嗰陣時想去外國讀書，嗰陣時我15歲，咁然後我爺爺係唔想我去嘅，即係覺得我一個女仔又趯到我咁鬼遠，就覺得冇可能都係啦呢啲咁樣。不過我媽係同我講咗句嘢，無論點都好，你想去我都一定俾你去，就算我冇錢死慳死抵，我都要供你過去。我媽係咁同我講，我就即刻喊晒咯。我唔係，因為我媽係我大學其實我係已經想去英國讀 U 㗎啦。咁但係又係嗰啲咩？你考即係你考到 low，因為我是 poly 嘛，你考到咪翻香港度讀咯。咁所以我嗰時咧係讀 master 咧，其實係我一意孤行嘅，因為嗰時仲要 COVID 啊嘛。咁咧我係直情咧，我係因為我媽其實有半少少睇死我啦，未必會入到啦，半少少又即係其實心底又即係唔想我去，所以咪覺得我唔得咁樣。我係去到做照費 TB tax 啊，我係照埋費，我先同佢講話其實阿媽我咧2個月內咧我會去英國㗎啦。哇！係啊，唔係因為我知道佢會用盡佢嘅方法，用嗰啲咩叫咩計啊，即係嗰啲
打公斤計啊嗰啲軟硬嗰啲咁嘅軟軟劍士劍水垃圾一堆係啦，即嘢出晒係佢會係啦，因為我係覺得如果我一世人如果我唔去外國讀書嘅話，我會後悔。係。咁其實嗰時我有去加拿大 exchange 嘅，去 U of T exchange，咁所以我嗰時咧已經覺得我真係好中意呢種喺外國嘅 education 啦，即係我唔想再留喺香港。如果再讀 master，我一定，我覺得係 Hong Kong U，就算入到去讀翻個 master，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係唔係嗰樣文化咯嘢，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我真係要去英國。所以咧我都知道冇啦，咁所以我報晒 IELTS 啦，跟住再自己搞一大輪嘅嘢 application 啊，搞一大輪嘅嘢，真係去到臨門啊！跟住我真係去嗰時，我先同佢講咯。咁你知道嗰時佢哋係 COVID 係死到，喂人哋嗰邊 lock down 你又走去嗰啲咧，我係唔理咯，我完全其實 lockdown 係冇影響㗎。係啊，但係咁佢哋唔會㗎嘛，佢哋嗰時睇到 COVID 係好誇張㗎嘛，外國嗰啲病毒係好似就係真係會死人咁樣㗎嘛，香港嗰啲又唔死人㗎嘛，係啊，即係外國嗰啲會死人。其實亞洲區都死好多人嘅。係啊，但係喺佢眼中就會死，但係我唔理咯。嗰時就覺得去，咁但係我都知我媽個心態，因為其實我冇諗過翻嚟香港嘅當時。你係獨生女？唔係，我有個家姐嘅，但我家姐係躺平嗰啲咯，即係其實佢而家都做碌緊我媽 credit card 嗰啲嚟嘅，係啊，我都想碌媽媽 credit card 啊！係啊，即係人哋嗰啲咩 Kita 或者嗰啲 shopping 卡綁定嗰啲係信用卡，嗰張信用卡係我媽嘅咁樣，係啦，即係因為咯，跟住佢咧仲要係最近可能我爸啦買咗件衫俾我啦，可能2000蚊到咁樣啦，跟住佢係會因為咁樣而唔 OK，因為我爸買咗2000蚊嘢俾我而叫佢 cash 俾翻2000蚊佢咁樣嘅，係啊，好有趣啊！係啦，係啊係啊係啦，我就一個咁樣嘅，即係你當家庭係啦，即係你當我中產家庭咁又講真，我爸媽又唔憂咁樣，但係你對我呢個 age 或者我出世咁樣，即係我都過咗30啦。咁我嘅即係我係有事業心嘅，我曾經係啦，但係或者我嘅事業心係調翻轉係因為我覺得我爸媽俾到即係點講咧，即係由細到大我要乜佢哋都俾到我嘅，講真，即係我唔係話好誇張嘅嘢啦，but 即係我覺得，但係所以我覺得我而家大個咗啦，我會想起碼係我有能力嘅話，我都會想俾最好嘅佢哋咯。好型啊你！係啦，即係我會想俾多啲時間佢哋咯。即係如果佢哋飛嘅話，我想坐 business class 咯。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可能如果佢哋要去歐洲或者點，即係我覺得我係想由呢個，即係我反而係，即係我又都有同茉莉討論過，我就話咁究竟而家即係工作，因為我以前咧不嬲都係啲比較目標導向嘅，即係我去英國之前咧，我唔係嗰啲為讀 master 我做 master 嘅，我係已經諗定我讀完個 master。我會有咩工做，入邊間公司做啲咩工，大概人工幾多？好 J，好 J 係啊，成日 J，自己都係 J，係。咁你自己會唔會諗啊？你自己，因為你嗰陣時係好似係讀成，跟住又再轉其他科咁啊，係嘛？我唔係讀 nursing，我純粹係嗰陣時英國 high school 嘅時候就要報 UCAS。UCAS 嗰陣時就係 take nursing 同埋 podiatry。咁同而家即係同最尾讀嘅嗰個 degree 咧係完全唔拉間嘅，因為就係有原因就係考衰咗個 human bio。不過好隱晦講，你可以講大聲少少，唔使怕醜 OK。其實係有少少覺得可惜，但係又有啲覺得係一個慶幸咯，因為慶幸地冇入到 nursing 呢科。因為 nursing 都辛苦啊。因為而家諗翻轉頭，我驚我讀唔嚟啊，其實。你驚血定係咩啊？我咩都唔驚，嗰啲咩屎血龍頭我全部都唔驚。OK。我純粹係驚我 handle 唔到啊。係啊。OK。因為你 nursing 嚟做，同埋有個責任啊，同埋你要有個使命感先做到落去。我覺得使命感還好嘅，但係個責任同埋你嗰個反應要好快啊。所以我覺得係。用秒嚟計，啲醫生都 rely on 你哋嘅，講真。係啊，用秒嚟計喎，我真係驚我玩死人啊！但係你嗰陣時係諗住本身就已經諗住喺英國嗰邊就業，定係會翻嚟香港？嗰陣時如果讀 nursing 咧，其實真係有諗住喺英國。係。哦，但係英國嗰邊都係用秒嚟計嘅。用秒嚟計，同埋人工太低啦。哦。因為 after tax， 如果 as 一個護士嘅話，好似唔知2萬。係啊！咁樣真係低過香港喎。好撚低啊！俾狗做咩？係。我做都交唔起嘅嗰邊。係。 2萬幾真係有啲低喎。 2萬幾係真係有啲低，我翻香港啦。辛苦啊！係啊。咪俾翻個 concept 你哋，即係我喺 London 度租個 studio 咧，其實都
16,000港紙嘅一個月。哇！咁真係養唔起自己。因為我係揾緊唔錯嘅人工，所以但係我都俾緊呢個錢，我都覺得你都係一個因為英國個負擔嚟嘅 tax 太高啦。因為佢仲要係你每一個月已經扣咗咯喎，唔係一年好似香港咁你可以再俾稅。你我想問係咪你出糧嗰下已經？係啊，你一出糧嗰下就已經扣咗你啦，係啊扣咗你40%㗎啦。係啊，佢哋有嗰個 national insurance，仲有 IHS 咧，係啊，national insurance，仲要你租屋俾 council tax 咧，仲要你嗰啲水電煤咧，所有佢嗰啲全部都係錢，水電煤係啊。啦、NI 啦、council tax 啦、租突啦，然之間覺得自己好幸福啊！係啊，你就其實香港嗰啲水電啊！嗰啲水啊垃圾嚟，即係唔係錢嚟㗎啦，真係係對比。喂，你諗下，你喺香港，你唔搬出去住，你可以住屋企啊嘛。係你屋企都有個家用嘅。係。咁又係，你家用點都冇租出去租咁貴。係咯。係啊。咁我都想問下，即係 Steph 你其實經歷咗，即係譬如喺英國讀書啦，跟住然之後又翻嚟香港啦。即係其實你翻嚟香港嗰下，其實係咪主要就係因為你啱先講嗰個即係經濟上面嘅考慮？一嚟啦，但係最大嘅嗰個原因都係始終屋企人喺香港，所以屋企永遠都係香港呢個地方。有種情意結喺度，我覺得我喺香港係開心啲。哦。因為你嘅點解朋友喺度，朋友啊，但你好早過咗去喎，你好 high school 過咗去㗎咯喎。好得意喎！我過咗去咁多年啦，我喺香港嘅朋友係越嚟越多㗎喎。我未聽成啊！呢啲哇！咩事？係咩？即係咪嗰度嘅香港人啊？是遙遠距離。全部都係 base 香港。因為你 holiday 過嚟。我成日翻香港，哦即係講緊一年，我起碼翻2次咯。跟住又識到啲新嘅朋友。係啦，咁可能 friend 搭 friend 啊，哦之後又可能諗下先，點解會識咁多 friend？飲酒咯，因為我本身個 E 人啊，即係 friend 搭 friend，然後就飲酒啦，冇辦即係可能係咯，就慢慢識到好多 friend 翻嚟咯。咁就留咗喺香港。咁你有冇話即係其實你對於譬如喺香港做嘢啊，咁你有冇話啲其實係會為乜嘢咧？即係譬如你覺得對於而家即係作為 Gen Z 嘅你，咁你會覺得啊，其實你對於工作係點樣睇嘅？即係為錢啊，定係我純粹係我想 upgrade 自己啊，學多啲嘢啊，定係點樣？即係你揀份工啊，你嗰係啦，個個 priority 啊，你當係啊係。係啊係啊。係啊，你有啲咩 criteria 或者 first priority 係睇啲咩先咧？即係 not gonna lie，錢永遠係最重要嘅。係。好現實咁樣，即係無論係你啲錢賺嚟，你係想使啊去玩啊，俾屋企啊儲啊，定係想進修都好啦，錢永遠都係個最大嘅原因咯。咁 OK，俾10萬蚊你一個月，要你翻朝頭早10點放10點鐘夜晚，O 唔 OK？冇問題。哦，竟然我 surprise 喎！我社畜嚟㗎。竟然 surprise 喎！因為我係 OK 嘅，我係啲以前都係咁。即係如果10萬你係 OK。唔係因為我以前做 consulting 我都係呢啲人，即係我都係。但係我唔 OK。係俾我係最 Gen Z 啊！你都係啊，因為阿茉莉咧係佢畢業咗之後咧，佢就唔係就做 full time 開始，佢係做 freelance 加 lecture 好多唔同嘅開始嘅。咁但係嗰陣時其實我係你當我好 free 咁樣，但係我嗰陣時都賺到7萬8萬一個月，好勁啊！佢黐線啊佢。係啊，跟住我後來我決定我有啲 financial 嘅即係 decision 要 make，咁我先再跳翻。你嗰陣時係做咩可以揾到呢個數啊？我覺得呢個數咧係一啲做 slasher 嗰啲好勁嘅咧，夢寐以求啊七萬幾嘅七萬幾蚊呢樣又係哇！做啲咩啊？你嗰陣時係我啱啱起步咋。我嗰陣時係做 YouTube，跟住加上我補習，咁點樣咧？我好有趣嘅嗰陣時，我一畢業出嚟就係做咗份 full time，咁 which is 得15,000蚊啫，咁我就好唔甘心，因為你由我得即係15,000蚊呢個咁嘅人工。係。跟住我就走咗去星期六日，我係無休㗎，我係即係星期六日都照補習咁樣，即係因為我唔係好甘心我呢個人工，但係我嗰陣時我又唔想做我而家呢份工，係。即係我想追求我嘅夢想啊，我就去追我嘅夢想，跟住然之後
and then 我補即係我做星期六日做嘅一啲freelance 啦咁樣，跟住咧有好多客嚟問我，好似60幾個客，無啦啦就要我 call 價俾佢，跟住我嗰下叮一聲，我係咪要辭職？跟住我就做咗半年之後。我就遞信辭職，係我就覺得唔得啦，我要我嘅人生咁樣，跟住我就翻咗去做 freelance 嘅，係啦咁樣咯，咁係啊，跟住 which is 當中有㗎，有老細再揾我，即係我曾經做過一啲 intern，有2個老細嚟揾我，佢話你要唔要翻去做，我 full time 俾你。跟住我話你俾唔到我而家嘅人工，係啊，你俾唔到啊，係咪而家嘅自由啊？講係啊，自由你都係 flexibility 你俾唔到我，係你俾唔到我，咁我就話我唔會翻去咁。我唯一覺得似後生就我唔睇人工嘅。我後生嘅時候真係20零歲嘅時候，我真係唔睇，因為我第一份 full time 就係7800蚊一個月。我諗冇人會真係好明顯。哇！我真係唔話我7800蚊一個月。我 part time 都7800。係啊！屌，求鳩期做嘅炒散都7800唔係，所以我話我一直都係一個藝術家咧，就係話我真係唔睇錢㗎，我淨係睇我學唔學到嘢。因為嗰個時候我電影畢業，跟住我係完全冇接觸過 photo， 然後個老細開個 offer 就7800一個月，你做唔做啊？我做 photography 嘅 assistant，咁我覺得你竟然喺我冇經驗嘅情況之下，你請我仲要7800試3個月喎，然後我 OK 咗咯。你梗係俾你試一年大佬，唔係3個月，但係3個月之後咧，我哋小編嘅表情佢哋係 short 咗啦，即係佢哋，跟然後佢哋我3個月之後咧都係11000蚊開始嘅，但係最搞笑我做咗7年喺呢份工 full time，我都係16000幾蚊走嘅時候都係啱啱大家係 fresh grad 嗰個價，所以你問我係咪一個唔睇錢？我真係一個唔睇錢嘅人嚟嘅。我以前真係我做咗7年啊嗰份工。你好高尚啊！你真係。第一個人係福利嗰家，如果個老細開 full time 7800，黐撚線。我覺得我個人真係好低俗啊！我真係唔得。我唔得啊！我係好另類，我係超級另類嘅，我加翻俾你哋啦。咁嗰個時候因為錢，除咗錢嘅 offer 係你嘅花錢啦。咁第二樣嘢係咩咧 ？Step 我學到啲乜嘢咯？究竟呢份工佢對我之後我想行嘅路有啲嗰個鋪排有咩做咩嘢？幫助？而家係佢而家係做緊，都算政府嘅。咁我嘅工作內容就係一啲文書嘅處理啦，就要攆下個 Canva 整好多唔同嘅 design 啦，之後去搞一啲活動啊，做一啲 event organising 嘅嘢啦，之後其實都冇乜特別，都係咁樣咯。但係你做咗 part time 之後，有冇話對職場上、工作上有冇咩心境上變化？哇！好多啊！本身即係你適唔適應香港個職場啊？我適應啊！我嗰個我好容易去 adapt to 新環境。哦，呢個好事嚟嘅，好事。係個 talent 嚟嘅呢個係。呢個係冇難度嘅對我嚟講。係。咁心態上就本身由一個好懵懂啦嘅一個靚妹，即係外國翻嚟，然後對於香港職場又冇咩特別認識啊，又冇乜呢啲喺 office 做嘢嘅經驗，咁其實開頭都比較天真嘅份人。係點樣天真法？我想知。點天真法？有冇單純咯，人哋叫我做咩我做咩咁樣咯。即係開頭同事會俾嘢你做㗎嘛？even 嗰樣嘢唔係你嘅工作範疇之外，係咪咩意思啊？爭啲要食死貓。哦，OK。係啦，爭啲要食死貓。係，咁點樣去避？咁點樣避免咗呢樣嘢？唔記得咗咯，因為 OK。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咁你算唔算喺呢份工入邊最後生一個？其實。我係啊，我係最後生嗰個嚟㗎，因為我同另外兩個同事 part 咧，佢哋其實已經係姨級嘅同事嚟。即係40零50歲。佢做到我媽咪嘅年紀嘅。哦，OK 啊。咁點溝通啊？你係咪會啊，有啲障礙正常溝通咯。正
正常即係佢哋有溝通嘅冇話特別錫你，或者係我有一個係特別錫我嘅，咁即係另一個唔特別錫你啦。另一個我自己個老屎忽嚟嘅。咁係點樣老屎忽哇！法咧？另一個係成日咧喺度無病呻吟咧，喺度話咩好多嘢做啊，好忙啊，好攰啊，好辛苦，然後就話咩我老公成日叫我辭職嘅咁樣，真係我心諗你幾多時辭職啊？快啲啦！日日喺度同我，日日咧即係一開會啊，或者我成日會喺其他 department 嘅同事口中啦，因為有啲同事都關係比較好啦，比較 friend 底嘅，咁大家年齡又差唔多，咁成日講八卦啦，即係八卦二人組嚟嘅。咁之後成日都聽到嗰條友咧就係嗰個 office 就喺度話咩好多嘢做啊，好得壓力啊，又話咩做到腰痛啊、頭痛啊、手痛啊咁樣，咔哩咔啦啦，肺痛啊，係咯呢啲咯，心心痛啊、心口痛啊嗰啲，之後我心諗咁你快啲辭職咯！你做得你咁辛苦，即係佢係嗰種煩嘅程度，我係聽但係會唔會啲掉嘢俾人做啊？會啊！唉，好難憎你。佢就係最掉啲最下欄嘅嘢咯，即係佢最唔想做咧就掉俾啲因為我哋有個新同事入職，即係佢哋嗰邊嘅就唔係好關我事啦，但係大家都會一齊做嘢咁樣。咁嗰個同事又係 fresh grad 咁樣嘅年紀啦，又係好林字字嗰啲女仔嚟嘅，咩都唔識啦，就俾個姨姨咁樣喺度壓榨啦。就佢有啲嘢咧就應該佢做嘅，就 hold 住唔俾佢做，搞到佢成日喺個 office 度無所事事咯。但係有啲下欄嘢咧就執俾佢做咯，所以佢翻呢份工翻得好辛苦咯。因為我嘅職場咧都有呢啲情況，我即係我嘅職場裡面咧係比較多老屎忽啊，或者年資唔可以話老屎忽嘅，即係年資較深嘅同事。咁佢就會如果有啲新同事入職啦，或者係點樣跟佢嘅，咁佢就會將好多嘢掉俾佢做咯。咁但係如果佢做得唔好咧，食死貓嗰個咧。就會講同事。係啊，所以其實真係要好小心咯。係啦，因為佢掉俾你做嗰樣嘢，可能其實都唔係容易㗎。係啊，即係佢可能係越棘手嗰啲就越俾你做咯。跟住當你果然卸膊呢樣嘢都唔分係啦唔同年代啊，同你講，跨年代㗎，唔同 generation 都會有卸膊操呢件事啊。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咁我都想問下 Steph 你譬如喺英國上即係你都有經歷過，即係譬如喺英國生活一段時間啦，有冇話啲文化同香港嘅職場文化有冇唔同咧？即係你有冇嘅朋友或者係有啲即係你都 alert 到其實係好唔同咁樣？嗰陣時喺英國有諗過翻工嘅，但係無奈地我遞咗好多份 CV 啦，即係可能真係做cafe 嗰啲啦、樓面啦，又或者係收銀，佢哋個個都唔請我，即係有啲係真係會覆翻我話你學歷太高，我學歷太高，請唔起我。喂，有冇經歷過呢件事？ You are too 唔係 good 咁， for our 我係 position 真係入 consulting 咁，我領下啲 story。係。即係我唔係做 cafe 嘛。係啦，但係我係英國嘅職場文化。係啊。因因為你經歷過英國同埋香港。我有個 friend 同我講，佢係翻嗰啲應該講得。我嗰時都係啲四大會計師樓度做啦，跟住之後就去咗啲，即係我人工都唔差嘅，講真。即係我覺得如果係你問我嗰個對比同香港咧，因為我係喺香港做過嘢，嗰時喺馬會度做過啦，之後再去英國，之後先再做嘢，跟住而家先再翻嚟香港。咁我最上一份工都係政府工嚟嘅，即係我係嗰個 cultural shock，即係我係好大嘅一個感受嘅，因為我喺英國，我係翻份工係真係我係一個禮拜翻一日 office 啦。work from home 啦，然後朝頭早有啲好靚仔嘅意大利仔幫我拉花整咖啡啦，4點鐘個 beer chat 會開啦，跟住我就每禮拜 Thursday 咁我就會同啲同事就隔離個 pub 嗰度飲嘢啦，咁你就會跟住之後翻到香，即係然後我個 CEO 係同我食緊個 prep 㗎嘛，同一個三文治啦，即係坐喺我隔離啦。CEO 係 nice 嘅。 nice 嘅。
即係嗰個 hierarchy 係冇香港完全冇咁重。你諗下香港嘅 CEO，佢唔喺房吸到廢爐，你都唔知佢翻咗工啦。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即屌你都唔知喺咪度啦個 CEO。我哋只要唔係香港啊，唔係同 rank， 係唔會同你同台食飯㗎嘛，都係啊。唔係調翻轉到我係 senior 嘅時候，有陣時我都費事同啲 junior 因為好似有陣時可能佢哋會 gossip 啊，whatever shit，咁你都費事好似同佢哋。但係喺英國，你話嗰個跨嗰個 position 或者嗰個階級真係冇咁重嘅。即係我以前喺律師樓做喺英國啦，都喺倫敦做嘅。即係我同啲 senior 嘅 solicitor 或者就算係 director 咧，我哋係可以一齊食嗰個把咪啊，一齊即係一齊吹水嘅。咁但係喺香港係唔會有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偏向，我又未必係關 generation 事，但係我自己本身我係睇一啲，我係嗰啲好 jumpy 嘅人嚟嘅，我係嗰啲一年咧我就一定會轉工嘅人嚟嘅。即係我係啲我覺得我學晒你啲嘢啦。我個 CV 夠靚啦，我就走㗎啦。咁你都好 Gen Z 啊！你都係個 Gen Z 嘅。我係嗰啲咧好 old school 嗰啲啊，我係嗰啲好 old school 嘅。我一份工係做7年啊，7年好長情啊你。黐線嗰啲，我唔得嗰啲，佢係日本人啲職人文化。啊係啊，有啲似啊。係啊，佢要做好一件事嗰啲啊，即係又唔計較錢啦，又唔計較乜嘅。搓嚿飯係咯，搓嚿飯搓幾年嗰啲人努力運啊！我嗰陣時咧同我老細 OT 係成個公司得我同我老細會 OT， 我老細咧係嗰啲好追，我老細係職人文化嚟嘅，即係影相影緊24、30點，佢會影到凌晨4點鐘，係得我會陪佢影到凌晨4點鐘，第二日10點鐘翻工。好癲啊！我覺得係16蚊喎。你勞性太重，佢真係。我真係勞性太重。好彩我有一日叮一聲，覺得搞唔撚掂，我都係走啦咁樣。我覺得有嘅，但我都要經歷一段時間先。7年。係7年。咁你覺得其實我唔可以話，即係算係其實 stereotype 嚟嘅，即係可能對 Gen Z 又好或者點即係新即係 new generation 啦。即係你對於我哋成日都會話Gen Z 嘅人躺平或者 Gen Z 嘅人即係有啲你會見到係 flex 㗎嘛，即係連影印機都唔識用啊！我想講咧，電話撳電話嗰個咧都唔識用㗎。我想講咧，佢連鉸剪都唔識用。我有個 friend 咧，佢係 lead 住個下屬咁樣啦，跟住咧佢哋要做啲唔知咩實驗，跟住佢話呢把鉸剪點用？What the fuck？係啦，我都聽唔少，我真係聽唔少啊！即係 printer 已經撳個 print 掣都唔識嗰啲咧。同埋嗰啲撳掣嘅打電話。我有試過係都係要教㗎，直情係同事係要。都唔識㗎。同事佢係要不斷 confirm 個上司佢有冇錯咯，你都聽唔個 email 有冇錯啊？有冇錯啊？跟住要佢係咁啊 OK 啊你 OK 啊，跟住佢先 send 咯。黐線！哇！呢啲好癲喎。係啦。我想話我聽得最多就係我喺 Threads 度睇咯。但其實我自己我就唔係嗰啲 Gen Z 嚟嘅，即係我呢啲基本啊咩打電話啊、send email 啊、用 printer 啊、碎紙機啊，呢啲全部都識嘅。即係正常人。我係正常人嚟嘅。唔係，佢係因為俾英國打磨過，因為英國係料事特別多。又唔係好直接關英國事嘅，純粹係呢啲乜唔係基本做人都識嘅咩？我覺得呢樣嘢真係 Gen Z 嚟㗎，呢個先係 standard。我唔知啊，你啲咩叫正常？我係好撚睇唔起嗰啲咧躺平嗰啲 Gen Z 啊！係因為躺平嗰啲唔好同我做朋友。因為真係㗎，有個因為我唔可以 deny 地嗱，講真，我就算我呢個即係唔係大你好大，始終都有個 gap，即係講真嘅，你要乜其實你父母都唔係話俾唔到你㗎嘛，即係講真，你又唔係要你即係基本上咧講真，而家父母都係你搞得掂自己 OK 啦，因為我媽係嗰啲好傳統嗰啲公務員嚟嘅。即係佢對我咧，例如俾10萬蚊佢，同我入一份政府工咧，即係例如我對上嗰份工係做政府嘅，咁佢會覺得做政府工咧，喂好開心啊！因為你穩定啲跳係啦，穩穩定定，咁你又可以同啲同事 brag 下，即係哇，即係個女入政府啊，做個社主任啊，即係咁樣又幾多皮一個月啊，係啦。佢哋係重視嗰個穩定性。係啦，咁因為我媽係做政府做咗幾十年嗰啲阿姐嚟嘅，咁所以喺佢眼中就係覺得即係佢知道係而家福利冇以前咁好，但係佢仍然覺得政府工係一個。即係而家呢個時代嚟講啊，好穩定啦。所以當我 quit 咗份政府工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哇，即係好似好大件事咁樣嘅。但係你有同你阿媽講㗎？
即係嗰陣時 quit 咗。佢冇去 quit 嘅時候都，佢 quit 嗰下都冇同佢。唔係我 quit 嗰時冇同佢講，我係真係咧執包袱，即係諗住執嘢要去 move。佢見到我開始咧將 office 啲嘢 move 翻屋企嗰時咧開始問啊，我係3日前先同佢講。你依然係嗰個性格。唔係啊，因為咧我嗰時有諗過咧去日本旅行嗰時同佢講嘅，咁啊冇理由要浸住溫泉，跟住佢話：喂阿媽，我 quit 咗。O K 啊，肉帛相見嘅時候，原本我有諗過，會唔會 relax 啲可以講下咧？夠赤佬，我中意。跟住係咯，呢個肉發聲嘅。係咯，原本諗住好超啊嘛，即係大家喺日本嗰度喺出邊嗰啲室內咁樣。但係啱啊，跟住 relax 嘅時間。quit 咗。跟住，但係我嗰時話，仆街 I don't want to ruin this， 即係你唔會覺得你唔想。Don't want to ruin the vibe。係啊，don't want to ruin the vibe。跟住之後就忍住都係，即係去到真係3日前，佢開始做乜搬啲嘢翻嚟？我話我 quit 咗啦。跟住佢先至，我開始，但係我唔知啦，即係可能 Gen Z，我覺得你或者點樣講啦？即係或者對你嚟講，你覺得而家事業對你嚟講喺你嘅生命入邊，即係或者你點樣去，即係你會係咪好重要？係咯，係咪好重要咧？我真係覺得好撚重要咯。好重要嘅。好撚重要，因為我自己都算有事業心嘅，嗯即係雖然我而家呢一份工唔係啲咩好巴閉嘅工啊，或者好高人工啦，佢純粹係一個俾我成長同俾我學習嘅一份工。即係你睇個 learning 都幾重要。係啊，呢個 learning 係咁你睇你嗰個阿不分受用頭重唔重咧？即係嗰個 superior 就個 mentor 或者即係俾教唔教到你嘢睇得重唔重咧？係咯係咯。我同我老細關係幾好㗎。哦，即係你都幾睇同佢。跟住佢會同我傾偈咯，即係可能會得閒無聊，即係真係會可能問我之後諗住點啊？咁你個上司都好 caring。佢好 caring，同埋佢唔係教好多㗎咋，佢未生得我出㗎，因為係啊，呢個係標準。呢個係佢哋嘅 Gen Z 標準。然後佢成日咧就係生其實18歲都可以生嘅，講翻先。咁啊，未，未第18歲嘅話已經都未到你18歲。有冇40頭啊？佢未啊，未即係40。 30尾咯。咁都仲係 young 嘅 young。啱啊，即係會可能我同佢咁啱可能去邊度開會啊，或者係咁啱要即係出去唔知邊度咁樣啦。可能就夠鐘食飯，佢同我講問我食唔食飯啊？我話食就去食飯，問我想食咩咯。幾好喎！係即係成日請我食飯咯。我就冇呢支歌唱。係咯，我都我冇係嗰真係啲老 separate 咗，我哋係。啲上司。佢都有問過我，如果我想去政府邊個 department 嘅話，同佢講睇下佢有冇得，即係可能介紹我過去啊。都幾好，suggest 真係幾好。咁樣。咁你會唔會加你啲同事 IG 或者加你上司？我係有加同事。你會唔會當同事係朋友咧？其實大家冇 conflict of interest 就得咯。嗯。嗰個 conflict of interest 嘅個意思就係大家唔係同一個老細出糧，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即係同一個同老細出糧就唔得啦。就費事啦。OK。因為我同其他同事即係唔係同一個老細出糧嘅話咧，但係唔係淨係就政府嚟 friend 講都係係咯，都係公堂咯。唔即係我另一邊 department 嘅，唔係 OK 真係完全政府嘅。我就唔會同啲同事加 IG 嘅。我都唔會。我唔會。不過其實我個個都加咗嘅。我係睇人嘅。因為我記得我入職嗰時冇耐咧，已經有啲同事即係八卦咧會 LinkedIn 你啊，或者點樣咧走去 FBI 你下你個 background 嘅，然後我會見到有啲人咧無啦啦 view 咗我嘅 LinkedIn 嘅嘢，which is I don't know who it is，and then I realise 即係其實有啲人就想嘗試的見你個 background 就係你 day one on board 嘅時候，係啦，佢想知咯，知你係咩料。係啦，你知你係咩料咯，係啊。不過我係啱啱開頭返工咧，已經同啲同事交咗 IG 嘅，但係嗰啲同事我就唔會講太多嘢咯。但係會 hide 咗佢嘅啲 story 有啲。我又唔會喎。咁你哋人我都我冇乜所謂。我都係冇乜所謂。反而我覺得加得就算咯，一係就冇加咯。不過我係咧講得最多嘢啦，即係傾得最多嘅最多 gossip 就係反而係同其他同事唔係同一個老細出糧嘅咯。嗰啲就即係比較冇衝突。明咁樣。係啦。明。
第一冇利益衝突啊嘛。因為係咪先我想講，我老細係 chill 到爆嗰只嚟哦喎。係點因超為佢係嗰啲佢一定係嗰啲終極 P 人咯。但係好似話終你極你個你老細係奇葩，終極因為好少政府工係啲咁嘅人。終極佢好撚奇葩㗎。我都想知喎，政府工係咪大部分都 J 人咧？係啊，大部分應該都我覺得係咯，對我嚟講。我老細唔係咯，起碼我即係佢係嗰啲咧老細係咯唔死到臨頭咧都唔會嘔份嘢出嚟嗰啲哦咯。真係好要犀利喎！即係可能係有陣時我提佢，係喎呢份嘢差唔多夠期。所以我話佢係奇葩。我就要問佢，然後我可能會幫。唔係佢係唔想搏升職嗰啲咯。佢係嗰啲好。阿 Peso 冇所謂啊！其實應該係話我懷疑佢揾夠咯，所以所以我咪話佢唔搏超升職咯。係咯因為佢自己有其他因為嘢做嘅。你因為正常咧，你搏升或者 at least 你想 secure 你嘅 position 嘅政府工嚟講咧，因為多做多錯，少做少錯，仍然都係 deep in their mind，即係佢仍然都係。冇錯。所以咧，我嗰時點解就接受唔到政府工咧？係因為你諗下，我由一個英國嘅英國打工嘅 mode，去到突然間去到政府工佢係會無限放大，即係如果你一個 small mistake，佢會無限放大啊！即係佢會覺得哇呢件咁小嘅事，佢會放大到係即係會然後會走去話你，可能一個 email 話你咁樣講係唔 OK 啊！即係我就開始會以前嘅我咧喺英國咧，你諗下我對緊啲客傾緊幾百萬嘅生意，即係我係好 freestyle，只要我做到件事就得，到去到政府度唔得喎，樣樣都 step by step 喎，形實樣樣嘢都有一啲即係 business as usual 或者佢亦有啲 SOP 咁嘅嘢，咁我就會覺得哇，仲要日復日返公司做同一樣嘅嘢，對住啲 case，咁嘅時候我就可以覺得好大落差，我係覺得哇我做唔到自己，冇滿足感，即係對我嚟講，我係好睇個滿足感、成就感都對有。我自己嚟講，呢份工對我嚟講有冇自我嘅自重感加滿足感，我係好需要咯。因為你翻工嗰下，我覺得係係啊，沒有靈魂啊！係啊，因為我覺得政府工每日就係你每日日復日都係做同一樣嘅嘢，然後你唔好錯就得㗎啦。總之你準時出糧嘅，係啊，就等跳 con 嘅啫，純粹就。反而我呢份工係每日做嘅嘢都唔一樣咯。哦，咁都幾好。咁幾好喎！同埋因為我老細係真係個超街。咁唔係超有冇 OT 嗰啲咁樣㗎？係啦，你其實你都會嘅，咁其實我都係睇翻因應我使乜搞活動，咁個活動前幾日可能就要我 OT 咁樣咯，即係係我 OT 最盡係幾點鐘先？最盡啊，可能好多2個鐘。因為我聽過多咯喎都。我平時6我聽嗰啲點收工嘅。marketing 嗰啲係 OT 到凌晨2點。 marketing 我又唔會嘅，即係係因為都係嗰句啦，我老細真係太撚超啦。跟跟住嗰種佢同我講話，佢同我講係話啊誒得啦，聽日再算啦，咁樣咯。哇！好正啊！好好正啊！哦因為我老細係比較，佢嗰個 mindset 比較我貼近呢個 Gen 其 Z 實咯。 Gen Z 對於打工嚟講，其實你哋會唔會想？因為講真，而家其實創業係好容易噶嘛，即係我唔可以話好容易，但係容易過以你起碼前咯。起碼容易以前係啊啦，因為你自媒體啦、YouTube 啦，你做一個 influencer 啦、content maker 啦，或者好多 way 啦，你哋對於自己創業同真係打份工嚟講，即係你哋會唔會多啲想法，會真係想偏去創業嗰邊？或者你會唔會想追求你嘅夢想？係咯，即係或者你會真係想追夢多於我想自由啲啊！係啦。咁樣當然你可以繼續跟住打住你份工，但係你會唔會你哋個即係有咩諗法咧？其實老實講，個夢想係好多錢使咯。係諗緊幾多錢先夠你使先？係咯幾多錢啊？有冇諗過？可能1000萬、1即係可能億，或者你俾係我有屋住、有車，然後有隻貓，有屋企人、有朋友、有條仔咁樣，然後有一即係可條能一條咧有條係幾好一係唔同國家嘅有嘢。 N 啊，一條有 OK。 N 啊，即係我會 At least 話 at least 起碼即係有條仔，一個咯即係真係自己有個家庭有個 family 係有小朋友咁樣啦。流動資金你俾我可能有1000萬係咯，閒閒地1000萬流動資金。哇！1000萬流動嘅佢已經好有錢㗎啦，1000萬流動嘅話，我想講1000萬係啊1000萬1000萬真係好難，係唔係容易啊。又或係啊容易者個真係唔使咁多嘅500萬減半，500萬流動資金，然後我每個月穩定收入嘅話，其實我已經覺得係已經好 perfect 㗎啦。所以我夠我每個月我去一次旅行，或者俾我買下嘢啊，使下錢啊，
即係咁樣已經係好舒服嘅狀態咯。而我又咁你哋會唔有會做啲咩咧？即係我意思就係、做你會唔會有啲 friend 係直情跳咗出去係咯，有啲 friend 完全直接話我唔想做打做工，我暫時未有咯，哦但係我自己都算有 plan 嘅。即係我諗住我而家都讀緊 master 啦，咁呢個 master 讀完之後，我應該都會打翻幾年工，然後再讀多一個 master 嘅。哇！就係呢一個 master 嘅讀力係 for 一個 qualification。哦，係啊，即係我真係想因為我有一個讀完我好 master 之後入咗 consulting 之後，我就已經覺得 OK 唔係我啱啱先， done with 唔係啊！我 education 哋之前上訪問過嘅恨嫂，我覺得佢可以讀到個 master。比較先明，誒讀 master in sex education。其實好衰喎，講真。唔係因為我係即係我所以自己想問。其實 OK 喎，你去嗰啲中學啊，做一個中學冇中學唔要㗎，中學唔要嘅咩？太狹窄啦！香港嘅教育界。唔係因為講真，我我哋接受唔到㗎。你問我真係而家都冇打工㗎啦。 private practice 係啦，即係因為我覺得，但所以我就想知道 Gen Z 嘅一個諗法就係、究竟其實你哋 ultimately 如果你想揾錢啊，為做純揾錢嘅話，咁你哋好多 way 㗎嘛。咁當然你可以，你會唔會諗其實你都係有想正嘅正職，加埋你自己出邊有啲 side business 或者即係你係點樣有咩諗法嘅咧？即係你哋係對於即係定係純粹其實我覺得我做咩冇乜所謂㗎。其實我都唔需要特別，但係只要揾到錢就得㗎啦。我自己其實都算。定係你都要我都想讀啲嘢係真係 exactly 真係我對於我嘅 path，或者你哋有冇呢啲任何嘅 idea，或者我真係諗我要做呢份工5年，然後10年之後我要上呢個位，即係你哋係有冇呢啲 idea 咧？定係我有㗎，我係真係想俾我穩定咗先，我做到咁上下，儲翻咁上下錢啊、年資啊、經驗啊、閲歷啊。我去創業咯，即係我真係會諗嘅，因為我好啦，最突然間個尾 Sugar Daddy 俾1000萬你，哇點？OK，呢個 podcast 完咗啦，唔需要講咩職場啦，屌！完咗 end 嘅。唔係 anyway，我覺得我覺得反而係佢哋即係 step 佢哋個 generation，我覺得係可以諗多啲自己個人 personal 嘅嘢。會㗎，我哋都有夢想㗎。係即係佢你個夢想係咩啊？如果我真係去到唔使諗生活呢樣嘢，我想開間 cafe 㗎。哇！係啊，我想開間其 cafe 實都好正，係啦，咖啡好容易，好容易，但係你經營係難啊嘛。香港我哋令我諗起我成街都係咖啡就可以喎做 counsel 嚟喎，你個咖啡可以。係啊，邊做 counsel 你邊邊個咖啡？我想問你間 cafe 係咪夜晚係巴嚟嘅先？一定飲酒啊！食間啊咯，係有個 absolutely DJ 喺度。哇！好想啊！注資嚟啊！投資嚟啊！投資。而家招募呢邊個想 invest 落嚟啊 Angel investor OK 啊咁我啱啱我都想問嘅，即係你嗰陣時候咧，你係即係你做緊嘢啦。咁你我啱啱有傾咧，如果一個企業咧有啲乜嘢可以留住你？係你有啲咩會留得住你咧？即係覺得 Gen Z 或者 in general Gen Z 佢哋着重啲乜嘢啊？因為我哋嗰即係可能好，我咪俾啲 multiple choice 你。係 OK，啲同事全部都好撚正，全部都好靚仔，全部都係大隻仔。2人工好高。係。3你個老細好睇，你係咁俾你學牌咁俾 training 係你。啦。喂，4有啲咩？你中意自由嘅時間咯 ，flexible 咯。係啦。即係你中意幾點翻工幾點翻工啦。即係個企業係啦。哇！呢幾樣嘢完完全全可以留住我啦。哇！唔係咁跑啊，自己跑。咁係環境咯咧，即係有我聽人講有啲人佢哋中意啲 flexibility 我都係中意個 flexibility 多啲。所以如果有份工其實可以 work from home，或者你係嗰啲叫做 digital nomad 啦，或者 whatever。因為我而家呢份工係可以俾我 work from home，嗯，即係我係本身係用緊公司嘅laptop。你可唔可以 work from room？我 work from work from room anywhere。 work from Italy。我有啊飛咗去日本我試過 work from the UK 啦，即係係咯 work from the Taiwan 都試過。都幾好係。即係我嗰陣時係佢
俾咗部電腦我平時係用一部嘅，但係唔知慢慢我就覺得，算啦，用翻自己電腦啦，用自己電腦永遠都係最順最舒服㗎嘛。係啊係啊。然後慢慢到今時今日我都仲用緊自己部電腦做嘢，所以其實我喺邊度我都可以做嘢嘅。即係反而你係着重嗰個自由度啊，係啊，時間嘅自由度。因為我老細好着重一樣嘢，成日同我講話，你大個女啦，你搞掂就得㗎啦。咁真係好好。係啊。咁我想問第二樣嘢咧，第二樣嘢你考慮嘅係即係可能係錢定係乜嘢咧？錢。唔係錢啊！錢我唔想講㗎啦。我覺得錢呢樣嘢咧，即係我同你講，我唔 care 錢，一定係呃你嘅，因為冇可能㗎嘛。即係呢個世界咩都係用錢嚟揾下。喂，但我真係想知你個動力係咩咧？咁而家你揾錢嘅動力。咁講真，可能你屋企係咯，你屋企又唔使你養，咁你個動力係咩咧？因為我大細咯。哦，哇！呢個同我一樣，我中意，因為我中意嘅嘢都貴，我飲嘅酒，我中意使錢，快賺錢。啱 exactly high five。我飲嘅酒都要貴，我住嘅酒店都要貴。我又未去到呢一個程度，我我純粹係只係我想有選擇快啲咯有呢個經濟獨立嘅能力，而我可以揀咯。哦，即係你可以自己選你我可以自己自己中意揀，即係嘅。我想我呢餐食平啲又得，食貴啲都得。我想眯埋眼唔咩使睇 menu 都得。係咯，我想真係行街見到我想買我就買咁樣咯。即係雖然話我而家揾嘅錢真係唔多，因為我都係即係好似翻 part time 翻，因為我仲讀緊書啊嘛。唔係放心啦，你翻 part time 都翻過 full，都揾得到個 full time。嗰陣時咯，即係起碼我唔使好愁錢咯，即係我每個月都係夠使又得咯。佢話錢去旅行㗎，咁樣我就已經好開心啦。好。咁其實即係我哋聽完 Steph 講啦，咁其實佢都係幾着重，即係 Janice 都幾着重佢做嘢嗰個。即係 flexibility，即係係咪可以好自由啊 ？Work from home 啊，可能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你又可以遲啲起身啊。 work from home 啊！係啊，我想講 sex from home。係 sex from home。Anyway，我繼續。係啊，咁亦都係，咁我見Steph 都係着重錢嗰方面啦，因為自己都有啲平時嘅消費咁樣。咁都明嘅，咁要 OT 出到去一定會俾人話拜金㗎。又唔係，我覺得着重錢係冇問題，我覺得呢樣都好現實。我識賺都係錢現實嘅。係咯，呢又唔係係啦，係啦，咁樣咯。咁 OT 嗰方面，好似你又只要錢夠你啊，係咪可以？錢到位做乜都得，收錢做嘢啫嘛。不過其實 OT 呢樣嘢咧，有啲時候係我出於我對自己嗰個要求，我想再可能有個活動，我想整理好啲嘢，有條理啲咁樣，所以我先至會 OT 咯。即係其實你都有啲少少完美主義。其實我有㗎。你咩星座？雙魚座。哇！雙魚竟然咁少星座，佢有水瓶水瓶底啊。底。水瓶底。我上升射手，天頂係處女座。係啊！我哋咁完美嘅，太完美啦！因為我係處女啊！處女，我都係處女座啊！哎呀，真係好啦！因為我係試過咧，有啲活動開始可能前一晚講緊。已經去到凌晨11、2點，我都仲喺度同自己 brief 緊咯。喂，好處女，好土啊！I love you，I love you。處女座真係好東西，其實唔關咩 XYZ 事嘅，總之處女座都係好東西。係有 sell 自己嘅處女座。我冇嘢，我冇 comment。咁其實我自己認知嘅 Janice 咧，佢哋都係即係其實好。其實你自己本身都係啊，我想講門。係啊，我自己都係啊，我係97，所以我係勁注重心理健康咯，同埋我係真係想趁年輕嘅時候追求夢想，即係我唔想到老咗之後，唉，我有啲遺憾啊咁樣。咁同埋我覺得而家 Janice 係着重多元化嘅，即係佢可能一份工，跟住另外又係咖啡師啊，又係整其他係啊，即係網上面嘅即係生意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 Janice 嘅特性咯，咁樣。咁
係咯，咁我哋今日都分享咗好多關於張師對於工作嘅一啲價值觀啊、態度啊咁樣。咁如果大家咧覺得有啲咩唔同嘅諗法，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係啦，follow 我哋嘅 podcast 啦，甚至咧歡迎你哋咧係如果有啲靚酒啊，好飲嘅，喂，酒以為你都靚仔，靚仔都得㗎，靚仔都得㗎。Steph 要靚仔喎，係 Steph 要靚仔。歡迎大家俾啲靚仔嘅 IG 俾我哋。係啦，下面 comment 係啦，下面 comment 啦，跟住有啲靚嘅酒推薦俾我哋啦，或者送俾我哋飲都得㗎。係啊。好啦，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中意，記得俾我哋一個 like。係 OK，希望大家2026年工作順利。 OK，揾多啲。